目內容只係個人意見同埋資訊分享，唔構成投資建議。如果大家要投資，記得要尋求專業嘅意見。歡迎收睇 Wow 財經資訊台，我係表娜，身邊有古榮。表娜你好，大家好。我哋夏天轉咗新嘅 setting， 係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就會講退休派息嘅 MPF 基金啦。其實邊個唔想穩穩陣陣，即係真係有一個自製長糧啦？但係其實都唔容易喎。其實就而家呢一兩年咧，越嚟越多嘅受託人開始會推呢啲退休基金嘅。咁其實佢係目的係想就話有啲可能65歲退咗休，咁其實佢哋想佢哋將嗰嚿錢唔好即刻攞走，繼續擺喺65歲就已經可以攞。係啦，咁佢想繼續放喺個 MPF 入邊。咁但係有啲咩誘因咧？咁咪派息咯。咁你即係只要佢覺得我一個賣點，我每年派到4厘息俾你，咁好似擺落去，繼續擺落去唔錯喎。4厘幾好啊，好過定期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其實就會衍生出點解呢一年會有3-4間開始推呢啲咁嘅新嘅產品咯。咁但係就當中即係咪真係咁着數咧？咁可能嚟緊會同大家講清楚咯。但係其實如果我哋見到呢啲叫做退休派息 MPF 嘅基金嘅時候咧，應該要注意啲乜嘢咧？嗱，其實我覺得主要重點其實得一個啫，即係視乎佢派息嗰個錢嗰嚿錢啊。咁究竟係由佢投資賺翻嚟啊，定係其實佢純粹係由你嗰個本金嗰度搣出嚟咯？喂，但係正路我都預期係間公司賺到錢派錢俾我噶嘛。咁正路大家會咁樣諗，咁我估大部分嘅打工仔諗住擺落去，其實都係咁樣諗噶嘛。咁其實嗰個結果唔係大家咁樣諗咯。哦，係啊。有冇邊隻特別係我哋應該要避開㗎？嗱，我咁因為其實你話真係有翻咁上下歷史咧，其實得2隻啫，係啦。咁我就用嗰2隻做一做比較啦。咁一隻就係雲利啦 ，MPF 嘅退休收益基金啦。咁呢隻就2020年開始推出，咁叫做有5-6年啦。咁還 OK 嘅嚇。咁另外一隻就係BCT 隻亞洲退休收益退休基金啦。咁呢隻就4年係啦，貨仔。咁其實我會有個表，咁大家會見到啦。咁可能嚟緊大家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可以睇到嗰個啲 PDF 嗰個 file 咯。咁雲利嗰隻咧，其實100%咧都係搣本嘅，即係喺個本金嗰度搣出嚟嘅。係咪寫明㗎咧？其實即係啲細細粒字咯。OK，魔鬼在細節啦。係啦，咁唔係咁，我估佢其實佢自己本身佢出呢個產品，佢個出發點佢都想喺嗰個收益係啦。咁但係佢奈何佢做唔到啊嘛。係啊，咁反而你 BCT 嗰隻其實真係100%真係喺自己個收益嗰度揾翻嚟嘅，係啦。咁你叫做其實佢都係年度化派息，咁其實你雲利嗰隻係真係4厘嘅，咁但係就變相就唔係真嘅4厘咯，即係喺個本嗰度。咁所以你話even 你話 BCT 嗰隻得3.6厘，咁其實我覺得 in case 佢係真係喺由收益嗰度揾出嚟，咁呢個都可接受嘅，係啦。但係真係保證4厘咁樣咯，即係如果真係喺個本度搣出嚟，唔係咁佢自己其實佢都嗰個賣點其實佢都係用呢一樣嘢做賣點啊嘛。咁所以好多時候佢其實 even 佢真係爭啲，咁佢咪喺個本度搣出嚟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呢一度我覺得就係有少少取巧嘅地方咯。因為我見到而家宏利呢一隻基金咧，個 AUM 都21億嘅喎，越嚟越多可能佢會俾呢一樣嘢叫做誤導咗咯。咁我覺得就大家買之前要知道咗啲條款、魔鬼條款，咁你覺得可接受嘅，咁咪買啲咯。咁但係我自己本身，如果我 in case 真係就嚟退休咁，或者可能去到65歲，咁呢啲產品我就唔會選擇㗎，因為我覺得呢啲產品其實有啲似係保險成分嘅，係啦。咁好多時候你其實佢其實買落去都係買啲債券高息產品，個息率其實好多時候都可以受到嗰個利率環境影響啊嘛。咁如果 in case 你話嚟緊可能佢 keep 住加息，咁咪做到咯。咁一個唔好彩，你突然間大減息，又或者係咁放水，咁咪跌得好犀利咯。咁全部可能你會預咗之後，年年都喺個本嗰度搣出嚟。
咁所以我哋要好仔細咁樣睇清楚個 terms 係咪會有一個 items 叫做喺資本入邊撥付咁樣？係啊，佢其實佢有時佢會見到嘅，因為我覺得你最直接簡單就喺個 MAV 嗰度睇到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個 MAV 佢即係例如佢隻雲鯉啦，佢嗰個發行價嗰時候10蚊啦，咁依家你會見到個 MAV 其實係剩翻9蚊，咁你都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點解仲可以派到錢咧？係啦，咁其實咪不斷由個 MAV 嗰度扣下咯。咁你反而你睇翻 BCT 嗰隻，咁佢發行價1蚊，咁依家個 MAV 係叫做1.03蚊，即係叫做佢派到息之餘，可能嗰個價都仲有少少增長。咁呢啲咪叫做堅啲咯。OK， 咁但係其實點解嗰個情況，即係同樣都係兩隻基金啦，一個要咁樣搣本，一個就可以賺錢咧？就 timing 問題啦，係啦，咁嗱你可以話雲鯉嗰隻唔好彩嘅，因為佢就係佢2020年推出啦，咁去到2022年咧，咁其實就大家知道發生咩事啦，即係嗰個美國突然間瘋狂加息，咁變咗佢其實經歷咗一場嗰啲股債雙殺嘅情況，咁佢嗰陣時買咗嗰啲 bond 啊，其實根本上係冚唔到嘅，咁呢一樣嘢佢又改變唔到嘅話咧，即係可能好多嘢都未到期啊，咁佢又未換得切啊，咁咪變咗呢段時間呢幾年其實都係 keep 住要搣本咯，係啦，咁反而你BCT 嗰隻咧，佢雖然係2022年，但係佢過咗最 peak 即係最 worst 嗰段時間，咁所以佢可能佢下半年開始，咁佢債券定息個組合咧，佢可以喺當時嘅環境啦，佢可以fulfill翻之後嗰個派息嗰個即係四厘嗰個條款咯，咁變咗佢喺呢一個程度上面咪有着數咯。係啊，但係 BCT 嗰隻其實貴啲嘅喎，俾翻你咁上下嘅回報，咁你咪可能你自己暗碼底，其實佢本身都收費都唔會平啦，呢啲係啦，咁所以有時候我覺得你扣翻可能去到嘅情況，可能你都係得翻2.5，又或者3厘多少少，其實仲有冇必要買呢啲咧？咁我覺得即係呢一樣嘢就可能打工仔可能要自己諗清楚咯。係咯，因為其實4厘嚟講咧，又唔算話真係好吸引，可能有其他嘅 alternatives 啊嘛。會有嘅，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話喺一個高息環境，你擺喺保守基金，咁佢買晒啲銀行定存，咁其實有時就真係都可以，前嗰2年都可以做到3點幾厘，接近4厘啦。咁呢啲其實你咪同嗰啲一樣，係咯。咁係咗 timing 問題咯，係咯。咁你話如果你係想一定要有呢樣嘢，一定要有個保證，要有個保證嘅。咁係個人取捨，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建議買呢一隻嘢，即係買嗰啲叫做佢有派息 MPF， 佢有派息咯，係咯。但係65歲嚟講，咁樣又真係好低風險啊！嗱，其實我覺得你嚟緊都可能會有一啲通脹，咁如果你啲錢其實你一直keep 住擺喺呢個保守，又或者擺定存，其實你都係跑輸通脹，都係慢慢咁蝕噶嘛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即係其實你點都要擺翻喺啲股票類，又或者 ETF， 有啲增值空間嘅資產品。係啦，即係你可以大部分可能超過5成、6成咁擺喺個債券定息產品，咁但係你擺喺啲叫做呢啲咁所謂嘅搣本嘅派息基金咧，我係覺得長遠嚟講，其實你都係跑輸通脹，因為你見個 NAV 個價都係 keep 住縮水噶嘛。收到啦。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去到呢度啦。我哋知道咧唔少朋友都已經加入咗我哋 Wow 財經資訊台入邊嗰個 WhatsApp group 啦。咁啊，但係都提大家啦，如果真係未加入咧，就記得 scan 我哋呢一個 QR code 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有最 update 嘅資訊啦，同埋會 remind 大家有新片啊。係啊，同埋每一堂佢會有啲 PowerPoint 咁可以 send 翻俾大家，咁自己慢慢細閱咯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咧就會再講保證基金 MPF 有啲乜嘢伏位啊，到時見，拜拜。拜拜。